喂，大家好，你哋，我叫做希樂，而家我係把細玩家。我最近冇玩好多，但係我而家翻來噶，我而家可以俾你哋睇我最新咗嘅。就算我知道買最快嘅，但係我都估唔到會咁快翻咁快揸車噶。我都係對 Siri 講唔該晒，因為佢等我用呢個 channel 來做我哋兩個嘅。好，而家做俾你哋睇啊，等我哋走啦。